即係嗰啲後台嗰啲唔會飲水嘅，你知唔知啊？可能分分鐘嚇嗰啲啊，唔知邊個講邊個好咧？我唔知啊，其實成桶咁啊，養黐埋。今晚又好，同琴晚有啲唔同。琴晚係唔知做乜嘢咧，係搞到我係又未至於好多年嘅經驗，而家唔會噶啦，點都唔會，點都唔會，應該都唔會。落唔到去，落唔到去。呢啲你哋睇張學友先睇啦。哇，原來真係好難㗎啦。佢真係日日拉喎，好難㗎喂。啊，同埋好傷膝頭哥㗎。真係未睇啊，快啲去睇一下。張學友啊，淨係睇個一字馬都抵啊，我覺得。即係係飲水先至。我想問一下你哋喺譬如林俊傑嘅演唱會咁樣，你會唔會佢飲水你都哇？定係佢哋唔飲水噶？我應該係咁係咪啊？我唔知佢哋嗰啲喎，佢哋飲唔飲水噶？唔飲水噶？哇！咁佢好叻喎，叻曬啊！只有我一個喝水而已，那我渣咯，對咯，即是那些後台那些不會喝水的，你知不知道啊？可能分分鐘那些啊，不知道誰說誰好呢？我不知道，其實整桶那樣養黏埋。上去啦！吻下來歌唱，仿似飲在一桶水。Anyway， 唔好笑嘅。某一年，我沿着海岸寻觅你，你离开。当我漂泊古老的城市里，月光掩盖不了杯中你的身影，坠落在我的心里梦里，遗憾不堪思量，古城月色苍茫，听我说这前世的盼望，如果你是月亮，能不能够陪伴独守着想念你的海岸，天空已经泛黄，只要你在身旁，就是我这一生的渴望，如果你是月亮，能不能够让我遗忘掉我爱你的忧伤？呢只歌咧，系啊，今日特别想唱多次。我喺第一场嘅时候，佢唱咗29号晚，咁啊觉得唔够喉。
有啲嘢係咁嘅，即係又再玩、再重複、再做嘅時候咧，係又有另外一番嘅感受。所以冇音樂呢樣嘢真係實在太好玩啦，因為你之前講嗰啲乜，又會影響咗你點樣入只歌嗰個情緒。你唱完只歌，唱緊只歌嘅時候，有時我諗你今晚如果有細心聽到個朋友，你都見到，即係你點解有時唔識講啊？點解睇演唱會睇現場係咁唔同嘅咧？因為錄咗落嚟嘅作品，你係會永遠都係咁噶啦。因為出咗街，永遠都係咁，冇得變化噶啦。因為係經過好多時間，很多很細心細嗰啲咩精心細密的喺度精心細密咁樣喺度剁喺度剁磨啊，嗰度又點樣整到佢圓潤啲啊？嗰個尾音，我愛你的忧傷，可能咁傷又唔係人傷，即係喺度啊，係啦，即係有太多選擇，因為我錄嘅時候有好多嘢。咁所以其實你哋聽嘅只不過係叫做最終嘅版本，但係我哋就係點解我咁中意唱 live， 就係因為係咯，可以唔同喎，繼續喺度變化，喺度成長，喺度繼續喺度發育。